Hello，大家好，我係家姐啊。咁我哋尋日咧已經示範咗兩種唔同嘅卡家具方法啦。今日咧就會完成埋另外嗰兩種嘅，分別就係牆壁類家具重疊同埋地板類家具重疊。牆壁類家具重疊咧，主要就係將啲畫擺喺個窗上邊。咁大家見我個博物館咧已經擺晒喺嗰度啦。咁同埋置物架都可以擺喺窗上邊嘅。睇咗咁多，我哋依家就開始啦。咁首先就擺埲牆出嚟啦，同埋我哋會示範咗窗嘅重疊先嘅。之後就係你要揀一隻窗，呢一隻窗呢係要染色嘅，唔染色嘅話之後就好麻煩噶啦，所以記得要染色先。咁因為我做示範啦，我就唔染色啦。擺咗兩隻窗出嚟之後呢，我哋就卡走其中一隻窗。卡窗嘅方法同之前一樣，重疊咗佢，然之後有個紅色嘅框框，跟住就係右上角轉換視角同埋右下角完成掣，同一時間撳咗佢。然後呢度就係卡唔到啦，咁我哋重新再嚟過，卡到為止。咁當你見到呢兩隻窗重疊咗呢，就即係卡到啦。我哋又放多第三隻窗落去，將佢放喺一個唔同嘅位置，然之後呢，就撳儲存，再撳完成掣。出到去呢，你就會發現兩隻窗呢就已經重疊咗㗎啦。咁樣呢，我哋就叫做卡好隻窗啦。咁然後呢，我哋卡完窗之後呢，我哋就要卡埋牆壁類嘅家具啦，例如係啲畫啊、燈啊、我哋嘅置物架啊，呢啲都係好常卡嘅種類嚟嘅。入到去啦，我哋又要開啟呢個高級建造，然之後呢，將我左手邊隻窗呢卡走先。今次一卡就成功咗，然後就將你嘅家具、牆壁類嘅家具掛上去。咁首先我就自己揾咗啲置物架先啦，然後就喺置物架上邊放嘢啦，放個魚缸應該都唔會冧落嚟嘅。跟住就放啲牆壁類嘅家具啦，放埋幅畫上去啦，咁就差唔多㗎啦。咁記得儲存完成，記得一定要儲存先啊！然後咧出到去你就已經見到你嘅家具咧好穩穩陣陣咁樣擺喺個窗上邊啦。好，咁去到呢個位置咧，你哋好叻啦，已經完成咗3種嘅卡家具方法啦。去到第4條片咧，我哋就會講呢個地板類家具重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